個美團無人機送外賣啊！公園入邊竟然有間麥當勞，呢度又有間達美樂披薩。公園右邊都有間麥當勞檔口仔啊！啱啱喺福民站入站啊，咁就搭過去呢個少年宮站啊，咁我去行呢個蓮花山公園，去到嗰度再講。啱啱喺呢個少年宮站出嚟啊，咁就上到去呢個天橋，我喺依出口出嚟，跟住過條天橋咧，隔離對面呢度就係蓮花山公園。因為好多人放紙鷂嘅喎，你影唔影到啊？起碼有10幾20隻紙鷂喺度飛緊啊！好多僆仔細路仔一家大細嚟放紙鷂啊！當然唔少得有人喺大馬度跳舞啦。都幾多人嘅喎，呢蓮花山公園。大片草地啊！嗰邊左邊有個相親角。咁行咗去左邊睇下先。睇下個紙鷂幾大隻。黃色、紅色嗰個紙鷂，哇！好多人賣紙鷂喎，喺度都賣啲氣球啊！因為個個都係放紙鷂。成個氣氛好開心啊，好大自然，好輕鬆，好舒服㗎。嗰邊就係啲高樓大廈商業區啦，隔離呢度就有個公園，都算大嘅公園。放隔離呢度放下紙鷂都幾開心啊！又喺度露營添，又喺度露營，擺咗一塊布應該準備野餐啊！露營有架車仔喺度擺埋嘢食，有人唱歌。對面幾多高樓大廈商業區。嗰啲樹好大棵喎，唔知咩樹嚟嘅，都好多樹嘅喎，又粗又長嗰啲樹。真係好多人嚟搭個帳篷露營㗎。哇！嗰個直頭喺呢棵樹中間掛個啲叫咩吊床。就啱先入到嚟公園向左行咧，就呢度就少人啲啊。啱先最多人就係中間嗰度，最多人放紙鷂嘅。呢度清靜啲，舒服啲。可能晏啲都會多人喺呢度。係啊，而家1點鐘時間上早啊，就少人啲。就繼續兜個圈啦。好搞笑，喺公園有間賣書嘅鋪頭喎，紙墨書吧、百盛書房。腳下留情草如茵，繼續行住，
啱先經過都有唔少香港人啊。有間賣書鋪頭，有啲嘢飲俾人飲下。呢度出邊咧凳仔，應該有啲嘢食㗎呢度。咁往左邊繼續行，都開始又多人咯喎。最左邊呢度開始多翻人咯喎。我都唔知道最左邊未，好鬼大嘅公園原來，越行越有喎。都係好多人放紙鷂啊，放氣球嗰啲啦，吹波波有啲靚仔喺度。個美團無人機送外賣啊！哇，真係犀利啊！咁點啊？咁點樣送個外賣落嚟？哇！係個無人機送個外賣擺落個降落低喺個嗰個頂嗰度，跟住再有個管道運嗰個箱落嚟，但係冇人攞嘅。我原來嗰個叔叔嘅。攞到咯喎！哇，犀利啊！公園入邊竟然有間麥當勞，真係喺香港唔會見到嘅嘢。咁就繼續行，就有個湖啦。就沿住個湖下一個圈，下一陣咯。咁啊，基本上去到邊度都有人擺晒架撐喺度唱歌啊！同埋啱先行咗嗰個咩啊，雙親角行咗個圈，望咗兩眼咧，咁啊都幾多人擺個牌喺度相親啊！我見好多女士都係10個，起碼有5、6個女士都係啲本科畢業啊，咩碩士畢業，全部都係高學歷嘅女性嚟喎。個湖都好大啊，行個圈都要行10分鐘啊，可能。應該唔知有冇魚有冇龜嘅咧？呢個睇下應該冇啊。我哋唔行晒啦，下一陣行咗咁多先呢個湖。你話旅遊巴帶啲市民行呢個蓮花山公園。呢度又有間達美樂披薩，哇！
幾多嘢食喎，呢個公園。平時啲公園冇嘢食噶嘛，呢個公園又有披薩食，有麥當勞食。就啱先由中間入嚟行咗左邊先，咁左邊我諗都行得七七八八啦。而家去翻右邊嗰度睇下做咩睇先。有隻狸花貓啊！唔敢掂佢啊！呢隻睇個樣好似有啲惡啊，又好得意啊！拜拜。就公園中間往右邊行咧，都係有好多人放風箏啊！呢度都係有個好大嘅空地，都有人放風箏嘅。嗰邊應該仲有得上山嘅，但係應該都好少人上去噶啦。多數啲人都係喺個空地嗰度玩算嘅，都係空地度食下嘢、野下餐、放下風箏咁樣。右邊我行埋過去嗰個睇下有冇咩特別啦，冇特別就差唔多差唔多行完啦。呢個蓮花山公園。公園右邊都有間麥當勞檔頭仔啊，都係賣啲雪糕啊，有啲炸雞啊，包就冇噶啦。嘢飲啊，係咯，嘢飲批可樂嗰啲，咖啡嗰啲，有啲街頭健身嘅器材啊，單槓、雙槓、馬騮架。啱啱行完個公園出嚟啦，咁就揾我張凳坐啊，咁都行到啲攰啊，唞下先。咁今日呢條片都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就咁先。